啊，就係唔係啦，接近你邊個啫？差點馬落送，係啊，超我得掉啊，落啦，開始開始。超我得掉啊，超我得掉啊，真。呢個又玩啲咩？今次又超得掉啦！佢都咁醜樣嘅，但係點解？九十蚊嘢隻 Q，退貨退貨。個批嚟真是啊！係講得男主角嗱，即係關閉。唉，之前冇可能開嘅，爭啲想聽，呀，冇啊！而家開始遊戲嘅產品。你10點啊，原來等一陣得唔得啊？其實卡蘇下咁樣遠睇，好啦，遠睇要驗眼喎，正咯。有20%卡蘇下，黐線你嚟用30咪睇卡蘇下。睇浪99%你接你99%戇鳩啊！可唔可以飛呢個嘢？得㗎，因為有啲似白可以係可以飛嘅。总裁，你別開玩笑了。玩得只是你的貼身秘書。哎，好驚啊！我咁停緊，等我。等黐線啊！有個退貨，太識出呢個係。明標。有咁講。等我陣，我想問下你有冇係通關定係搞笑？佢話我國動10小時喎。10小時我的啊！優秀畢業生回學校參加。A，我仲未通關呢個。嗱，首先咧，哇！呢個有冇例子嚟啊？係咯，荔枝係唔知，我黐線，唔係你荔枝。例子。快啲嚟，呢個唔夠你嘅。我都睇到夠叔。勁攰啊！你兩個鐘。可唔可以唔要嚟？快啲指示。指示。黐線快趁未兩個仔，我笑咩得？我笑咩得？呢個終於好個例子呢個。都唔係好對變態。起碼好個例子。左邊個？呢個。我聽說你今天要來，我特意飛回來的。左邊第二個。注意啦，我收晒隊兩個，即走。李濤同學，我屌你是你老母金牌大學建校100年來。掂喎，俾人呃咗喎，快走，攞翻90蚊。你個，唉，一個黐線嘅，呃錢，啲咩嘅？同學們都快等不及了。啊？冇晒人嘅。應該做過啊。俾人呃錢喎，俾人。睇埋拉寫嗰檔都，有一個得都叫好啲。呢個一定唔得噶，老實講，除咗個卡蘇下有啲料到之外，睇一全都唔係幾多。或者揀例子算啦，等佢哋啲搞笑。嗱，咁我講句咧，得呢個夠打嘅。嗱，例子啦，即係好似例子咁樣，真係。啦，呢個啦。唔好講咁多，俾退款多90蚊到你佢算啦。咩啊？等我詳細講先啦。例子啦，呢個還可以，呢完全唔對阿嬸嚟啦。真係。呢個一般啦，呢個勁似呢個熊仔頭嗰條友，呢個係熊仔頭。呢個三成 U 區啊，有啲似男人啊呢個佢。三成 U 個係三成 U 個7成。有戴假髮咁。呢個例子加地係。西俾你室友爭。喂，咁啲人咩評論嚟嘅都可以買噶？你黐線啊！你啊？大家都係俾封面呃咗。呃我俾人。退款先啦，話知。講真，個封好正。快睇評論。佢封面好正喎，封面你嘛？幾假？你睇下幾字卡蘇華嘅封面。入到去。係啊，小娟啊呢次。小龍，你揾呢啲 game 邊有理由唔揾梁雪雲嘅？黐線㗎喂，退款，真係退款，4分鐘退款。
黐線有咩呃錢啊俾人？你點樣退款啊？啊？你點退款啊？我唔知喎，你先係啲專家。係好耐冇退款喎。退款專家啊，唔好退，唔退唔退。我冇退過。退你媽！黐線有咩呃錢啊嘛？呢個封面，你有冇諗過呢個係勵志啊？諗呢個人係黐線嘅，完全搞唔掂。喂仲要眾籌勁撚鳩。點解有呢啲啊？ CDSC 佢越嚟越靚啊嘛。係咯，佢就零零咁喎，後邊成個。去整容啦，其實。有劇情係整容嘅。整個鼻啊！整哇！玩越耐啊！講真唔使玩啦，你睇到啲圖咪得咯。係喎。黐線啊！得你話知點退款啊？我要投訴呢遊戲啊！係投訴，邊個？呃錢啊！你快留言先啦，叫大家唔好安裝呢啲垃圾機。商店片。你話這遊戲是眾籌給他們整，有啲退款啊，還知啊！眾籌給他們養老。冇退過款啊！睇先。呢個完全你右邊上面咁。呢個就呢個乜下面？第二個，跟住呢個係一個。圖文不符。遊戲內容影片與熒幕之台有落差。佢哋他媽真醜你話？真他媽醜！跟住陣間唔撚退俾你，即係所有嘅 Steam account 嘅。真係點解？聽使翻工片。要啊要啊，聽晚做唔做 gym？快退款場。聽晚可以啩？唔知應該可以嘅。玩咩？玩咩？咁多人。 OK，我屌你老母 Lily BB 一用90蚊買個 SP game，OK，即刻退款俾我飛叫。咁多人係咪可以玩狼人殺啲 friend？喂， game base 咩呃錢我嘅，我覺得就係，係睇啲圖先啦。時何底係咪？隨時有底。有底。非常之好玩。